，BB 生日快樂！祝你一拜日開開心心，快高長大，健健康康。我哋希望張奕朗就健健康康、快高長大、幸福成係聽日聽話。開開心心最緊要，係啊！我哋永遠都咁愛你啊 Love you！祝福我個孫仔張奕朗身體健康、快高長大、聽教聽話，活潑精靈活潑。阿奕朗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，活潑精靈，活潑精靈，讀書聰明，讀書聰明。張奕朗生日快樂，快高長大，越嚟越帥哥。恭喜契仔100日啊，快高長大啦，越嚟越靚仔啦，大個同我一齊玩啦！朗朗生日快樂！祝阿朗朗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，活潑聰明，孝順媽咪爹哋啦！祝 Ansel 一直健康快樂，肥肥白白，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啊！耶！快高長大啊！聽教聽話，係啦。Ansel BB 聰明伶俐，快高長大，以後就係一個俊男啦。Ansel BB 嘅8日宴，我哋恭喜佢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。Angel Happy Birthday！快高長大 We love you！快高長大，越大越靚仔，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面都紅晒啦你！我未夠㗎，我未夠㗎。你個杯喺邊度啊？我都冇對住佢講喎。問下好啦，你要講嘢㗎，你要講嘢，對住佢講嘢。誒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。祝朗朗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，聽教聽教。 Happy Birthday BB Angel！健康快樂，永遠都咁開心。快啲生翻個妹妹啦，佢叫媽咪嚇，咁你有人陪佢玩啦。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多謝晒大家今日收視我哋張奕朗嘅8日宴啦。今日好多知道親朋戚友都好願到嚟，好多謝你哋嘅。先我代表我哋張家啦，都好感激大家一直以嚟都即係喺我哋BB未出世都俾咗好多支持我哋啦，亦都俾好多人知我哋。大聲啲啊！藉住呢個機會啦，咁首先好多謝我嘅屋企人啦，咁喺我哋BB未出世到出咗世咧，都幫咗我哋好多啦。咁特別係我屋企人，我爹哋媽咪啦，咁我家姐啦，咁全部人我哋嘅即係俾我哋嘅愛都好衷心咁交到嘅。咁同埋當然唔少得美雪嘅屋企人啦，咁我係佢媽啦，佢嘅屋企人啦，咁同埋阿媽啦，咁佢都好遠都特登要過嚟屋企度去即係茶啲玩啊！都好多謝你抽呢個時間過嚟嘅，咁今日就同我哋啲朋友啦，都係我哋最 close 嘅朋友嚟得嘅，所以都好多謝你今日上年過嚟。
大家肚餓咁啊，準備賽博，係飲多杯啦，係就食得開心，好。身體健康，記住錫爸爸媽媽。袁啟宣、朗朗、Ansel， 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聽教聽話，快高長大，聰明伶俐，好似我咁靚仔。好難笑啊！呢個開心快樂，健康平安。表弟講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你講啦 ，B B 啊 ，B B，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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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。表弟生日快樂100日。生日快樂，快高長大，聰明伶俐。聽教聽話，錫晒爸爸媽媽，要乖哦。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，聽教聽話。願祝朗朗快高長大。朗朗，嗱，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。你錫晒爸爸媽媽，爸爸媽媽又係錫晒你。Ansel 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，聰明伶俐，孝順爹哋媽咪，孝順爺爺嫲嫲、婆婆，仲要孝順我哋呢啲姨姨姨丈，大家要照顧我哋，開開心心、快快樂樂、肥肥白白咁成長。越大越靚仔啊！最緊要有慧根，知唔知道？好朗朗生日快樂，快高長大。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。祝朗朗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。生日快樂，快高長大，快高長大。大個咗同我一齊玩啦。快樂咗同我一齊玩。翻嚟，唔會東張西望。生日快樂，快高長大，精靈活潑。朗 B B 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，拜拜。朗 B B 生日快樂，快高長大。朗 B B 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快高長大。仲有咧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。快高長大。錫爸爸媽咪。生日快樂，Ansel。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，錫晒你。係啊，學業進步，做學霸嗰隻。祝個 B B 肥肥白白，翼朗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，飛黃騰達。祝張奕朗小朋友快高長大，開開心心。祝張翼朗快高長大，聰明伶俐。祝張翼朗大個100零，輕輕鬆鬆。祝 Ansel 平安健康長大。祝 Ansel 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，然後趕快長大。祝 Ansel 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我哋以後嚟對親家。快高長大，生生性性，又快啲有多個細佬或者妹妹啦。好，我哋祝 Ansel 生日快樂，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、快高長大。Happy birthday！祝福邊個？祝福我啊！快高長大啦！大咗之後要孝順父母，孝順啲親戚朋友。Happy birthday Ansel，Happy birthday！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，大個可以同我一齊打波。祝奕朗 B B 100日快樂，大個就孝順父母，最緊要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幸福快樂。恭喜奕朗 B B 一定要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，嚟緊變一個肥肥白白嘅小朋友。多謝。永遠都咁得意啦，遺傳媽媽啲靚啦。健健康康，快高長大，肥肥白白，學業進步，係啦，大個一齊玩啦，可以好啦。多謝我哋Ansel 啊，即係張奕朗做搞
揀咗我哋做佢嘅父母，希望你快高長大。